其實瞓得到同瞓得好點樣去區分呢？ Hello， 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啦，瞓得到同瞓得好嘅呢一個嘅 topic。其實瞓得到同瞓得好點樣去區分呢？點樣為之叫做瞓得好？一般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形容嘅係瞓唔瞓得到覺咯。總之我瞓咗有幾多個鐘頭，用瞓咗幾多個鐘頭去衡量自己有冇足夠嘅休息，係咪？但係你瞓得嘅時間長，係咪代表你嘅休息就代表係優質嘅咧？其實並唔係嘅喎。好多時候，就算當我哋瞓緊覺嘅時候，我哋係咪一個完全放鬆嘅狀況咧？你哋有冇試過瞓醒覺嘅時候，好似仲攰過返工咁？瞓醒覺都覺得自己好攰啦，瞓醒覺咧覺得自己咧瞓咗好多個鐘頭，但係都覺得咧自己嘅精神唔夠充足，或者成日瞓覺嘅時候咧，整個晚上都好似不斷咁發夢，瞓醒咧好似冇休息過咁一樣。如果當你個人真係瞓得好嘅時候，一起身你會點啊？精神充沛啦，你會發覺咧，成個人咧好似好輕鬆啦，成個狀態好輕咁樣啦，充滿能量，充滿 energy 嘅。所以咧，其實你用一朝早由你一擘大眼一起身嗰一刻，你就可以大概知道自己係咪有一個優質嘅睡眠狀態啦。